你琴晚咧係點解唔唱歌？做咩唔唱歌啊？因為我諗住 rap 嘅，係咁啊佢哋冇準備個 rap music，咁咪講咗就算咯。你知唔知話即係好多人炒晒車啊？係咩即係唱歌災難，唯獨你咧甩爛啊！叻到咁係咪咧？係咪咧？係咪你有先知啊？都係唔好你唱啊！唔係，我咁講，你其實咧，我作為一個歌手啦，係對於唔熟悉嘅歌咧，我唔會開口啊。係啦，講完啦。係咪我談係欠你一個交代啊？即係你有，即係你覺得有個獎你先能夠去開口啊？唔係，都係啊！唔係我唔識嗰首歌嘢，我哋都唔識啊，又唔好扮唱，扮唱又唔係好似喎，咁都係算啦。都係算啦。你但係我都唔係嗱，我咁講，即係講翻個公道説話，其實有啲同學仔唔開聲唱咧，都唔係差嘅，不過係見到個分別，有啲出聲唱，有啲唔出聲唱。